近排咧有啲同學咧問我咧 listening part A 點樣可以即係串字串得好啲啦。咁咧然之後就問咗一個好奇怪嘅問題，就係問我阿 Sir， 我讀拼音班得唔得？即係佢講緊係幼稚園拼音班，咩嗰啲A 白 B 嗰啲，唔知大家有冇上過？喂，我想講啊，你讀拼音班，你做 listening 炒車嘅喎，即係嗰啲呃人嘅喎，你唔好讀喎，我同你講。點解咁講啊？嗱，你自己諗下兩大嘅原因係乜嘢？第一個原因，拼音一定啱㗎啦，係咪？拼音一定啱㗎啦。嗱，我試下舉其中一個例子啊。CAT 點讀啊 ？cat 咯，係好識讀。喂，根據嗰個拼音法則咧，佢唔係嘅喎，A 啊嘛，cat。但係對唔住，個錄音係讀 cat。咁你點樣拼啊 ？KET 啊？係咪實錯嘅喎 ？OK， 咁你咪拼咗啲 KET 咁樣咯，同埋啊，平時我聽過有個最經典嘅嘢 share，share 呢個字，有同學我見到係點樣串嘅，即係人都知係 SHARE 啦，係咪？有同學串咗呢個喎 SHAIR，OK， 你可唔可以話佢錯？唔得㗎，係咪？根據拼音啱嘅喎，即係 share 嘅喎，但係對唔住佢串錯字。第二個原因係乜嘢啊？喂，個錄音咁快係咪先？你講緊 part A 嘅 task one， 你試下慢慢拼緊 conditional。OK， 我讀得難聽啲啫。喂，你慢慢拼完，下個答案我出現嘅喎，邊有時間俾你拼？係咪啊？所以聽我講，唔好再諗住走捷徑，上埋啲低能嘅拼音班，做啲乜嘢？乖乖地翻屋企同我背串字，走唔甩㗎啦！如果你到而家目前為止，你 task one 同 task two 嗰啲字你唔識串嘅話，對唔住，即係阿 Sir 串啲咁樣句，你翻去即係攞本小學教科書去串，同埋幫唔到手啊！唔好諗住拼音就捷徑 ，OK， 幫唔到啊！真嘅，信我啊，明唔明啊？明嘅話，我哋嚟睇下 task three 點樣去做。